話說前幾日畫咗呢兩幅作品啊，咁就其實都係用好簡單嘅工具嘅啫喎。首先呢，就要準備擦紙膠一個啦，膠剪啦，顏色啦，買兩盒唔同顏色喎，兩盒就有48種顏色啦，同埋一張紙啦。好多人都話，網上好多人都話揾畫紙啊，同埋上面有紋嗰啲，其實我係用普通嘅塑料紙啦，薄啲嘅。但係咧，我都係初學嘅啫，所以咧就冇咁講究啦，用住啲薄嘅紙先啦。